俾5萬蚊你，會唔會刮你老婆20包？唔會啊，1萬蚊咁少嘅。5萬啊5萬都少嘅。唔會啊，反正唔會。可能唔會嘅，咁我老婆係咪先？10萬啦，10萬啦，10萬10包啦。我覺得我老公可能會俾5萬蚊我咯。唔會咯。點解？因為我自己都有。刮20包先5萬啊？可唔可以1包就5萬啊？唔會嘅。點解啊？錢唔係好緊要嘅係咪啊？你俾多20萬我刮佢40包都得。唔會啊！點解要俾錢我打我男朋友？我男朋友係咪得罪你哋乜嘢？唔會。點解？錫佢咯。會。點解啊？有錢。會㗎。點解啊？要睇係咩女朋友咯，如果係玩下或者係真係中意嘅唔同啦。如果俾5萬蚊，你會唔會刮你女朋友20包？我2蚊就刮死佢啦。我都會俾佢刮我20包好過我刮佢20包啦。你腳刮到佢2次，你講唔多，我哋幫你打格仔啦。 5萬蚊咁少，多啲啦。點解？啊？點解？咁你多啲，有錢先使得鬼推磨啊嘛。會刮。點解？唔知咧。女朋友嚟嘅喎。不過雖然我係個單身狗，但係我都唔會嘅。我未結婚。如果你有老公咧？唔會。唔會啊。點解？佢啱啱從外國翻嚟咯。肯定冚啦，因為刮咗咪可以玩到人生中第一桶金啦。我咁錫佢，我邊捨得？